大家好啊！呢度呢係大家估下喺邊度？大家估下。哇！今日真係9個太陽，唔係講笑。即係趁住呢10分零鐘，可能行11-12分鐘嘅路程，同大家傾下偈啦。而家呢，我就身處喺呢個屯門市廣場。點解我山長水遠要入嚟屯門市廣場呢？考簡單，我又唔係賣慘，一講呢啲眼淚水又想飆出嚟，我都唔識得點樣講。其實我每個月都需要過嚟屯門一次覆診。嗱，唔係，唔好諗歪咗，唔係精神科啊，唔係青山醫院啊呢度。咁啊，我每個月都要嚟屯門去覆診一次啦，即係屯門嘅皮膚科。真係唔係講笑，熱到趴街。即係點解要嚟屯門睇皮膚科呢？咁啊，其實呢，我嗰啲濕疹呢，由即係社會事件開始啦，19年開始。就有陣時又好翻，有陣時又翻發，有時好翻，有時翻發。咁其實咧，有啲人約過我出去食飯或者成日話咧，坐近啲咧睇我條頸啊，好明顯嘅濕疹嗰啲疤痕。咁有陣時咧就會復發啦，唔知點解無啦啦，可能唔夠瞓啦，心情唔好啦咁樣。咁即係其實咧睇呢啲濕疹咧，其實係睇中醫係快啲嘅。咁但係以前嗰幾年咧，我睇中醫啦，咁啊係最平嘅，4-5嚿水一次，即係喺屯門啊嗰啲附近嗰啲睇中醫。咁你一個禮拜睇一次，你5嚿水睇一次，一個月都兩叉嘢坐底啊！坐底有陣時佢加啲療程啊、針灸又唔止㗎，嗰5嚿水可能埋單8嚿啊、9嚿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咧，為咗慳錢咧，我每個月都會嚟呢個屯門嗰個政府皮膚科嗰度覆診。咁其實咧，咁冇辦法啦。其實呢個時勢，慳得就慳，咁所以冇辦法之下都係要嚟睇醫生。咁點解我會無啦啦有濕疹嘅咧？即係唔係賣慘？我都唔記得我之前有冇講過喺我舊台嗰度。咁嗰陣時咧，咁社會事件啦，就算唔返工都好，唔多唔少都避免唔到都要出下街咁樣啦。有陣時出下街又唔小心行咗入去人哋嗰啲，唔小心行咗經過啦啲示威區，有陣時可能會撞到啲嗰啲叫咩啊？死啦！嗰啲叫咩咧？幾年過咗去，即係有少少老霧添。嗰啲係袋煙霧彈啊！咁嗰陣時咧最嚴重咧，會即係如果你吸入嗰啲濃煙嘅話咧，最嚴重就係會啲經期啊、經血係黑色㗎啦。等陣先啊，跟住我驚我行錯，等陣先。冇行錯，即係啲經期咧係會黑蚊蚊㗎啦，跟住啲皮膚咧係會爛啦、潰爛、含膿啦，長期好似俾火燒咁樣啦，啲皮膚咧就含晒嗰啲一粒粒嗰啲黃色嗰啲膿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嚇，我嗰陣時就試過。行到去華都啊，好攰啊！我其實都一抽二撚，嘢又未食。轉頭真係揾下邊度有二手飯食先。其實華都我都唔係好熟嘅啫。真係唔係講笑啊！熱到撲街咁啊！真係。我頭先講到邊度？即係嗰陣時係即係唔舒服到可能真係3-4日啊先瞓到一次咯。大家可能唔知嗰啲嚴重濕疹啊，即係會痕啊，又痕又痛啊，痛到瞓唔到嗰種感覺。咁當然而家梗係好返8-9成啦。
但係有陣時都會翻發，都冇辦法。有陣時成年人做咗嘅嘢，就承擔後果啦，係咪先？你唔小心經過嗰啲示威區啊咁樣，咁整到周身皮膚爛晒都冇辦法。咁所以即係呢啲係人生嘅經歷咯。咁啊，咦？我係咪過咗龍咧？定係呢度落去？我上次喺嗰邊上去定係呢邊上去咧？我行多一轉先。咁其實人生嘅嘢，即係做咗或者係曾經發生過嘅事，咁咪當人生一個經歷咯。做人咧，冇聖人嘅，一定係你由細到大一定係有啲嘢做錯過，或者係做完會後悔，但係當攞個經驗啦，冇辦法。咁其實講到呢度，最後我想講嘅就係，咁嗰陣時其實係好多人即係出去，俾人打到甩晒啲牙，爆晒光，骨折，或者唔小心嘅又坐咗監暴動，嗰啲人放完監出嚟都唔會話上網扮慘啊、乞食啊、8個 QR code 咁樣。咁所以你睇到好多網台都係某啲啦，冇話好多啦，都係攞呢啲嘢嚟揾食。但係佢以前就真係冇乜聽過佢有出過去咯。咁所以大家課金之前都要小心啲咯，因為而家大家都知道經濟差到無倫。你睇下有一屯門市廣場係好少人嘅，就係我哋人流係。咁所以係咪呢度落去咧？我都驚行錯。即係大家而家經濟咁差咧，真係要慳翻少少咯，即係唔好話亂咁課金啊，留翻啲錢自己隻蹦啊，去下旅行啊，請阿爸阿媽食飯啊，買件衫着好過。真係好熱啊，唔係講笑，喘晒氣。其實而家華都變咗好多。我記得以前啊，係咪20幾30年前咧？有冇咧？20幾30年前呢度咧係有嗰啲有啲少女做伴唱嘅，即係中學生嗰啲啦，有間卡拉 OK 嘅。不過而家30年後梗係冇咗啦。我差唔多到啦。即係每次咧咁樣咧行過嚟覆診呢段路咧，真係長到撲街嘅真係。咁我可能真係講多幾分鐘啦，差唔多到診所。即係大家自己丟自己明啦。即係我又好直白嗰啲人嚟，我就真係唔想話有啲人喺網上邊做個假人設，咁啊大家就走去課金 ，always 走去課金，大限額走去課金，但係佢啲課金咧係攞嚟溝女啊、買避孕套啊、食冰啊、飲酒咁樣，即係大家真係要小心咯。哇，好冷熱啊，唔係講笑。我到咗皮膚科啦。咁我講到嚟呢度先啦，我要睇醫生啊。咁啊，睇下今晚，其實我網絡唔係好得啊，冇 WiFi。咁啊，唔知今晚開唔開到直播啊？咁啊，今晚先算啦。有咩今晚再講啦。拜拜。